新嘅有線煙警鐘係 smoke alarm， 即係煙警鐘。撈呢個一起嘅 carbon monoxide， 即係一氧化碳，牌子 KIDCE。一個插橡紅呢就係3點式，然後好似個三角咁。呢個插落去啦。咁呢個尾呢，插落舊牆邊嗰個。舊牆邊呢個有線煙警鐘呢，就係直嘅，直排嘅。咁呢個紅線呢，紅線係駁橙線，白線係駁白線，黑線駁黑線。咁將佢插入去啦，就係掹咗出嚟之後，再插落呢個白色嗰度試下。